天父多謝你俾我哋能夠有機會有你嘅詩歌咧，去成為我哋嘅禱告，成為我哋頌讚，亦都成為我哋彼此教導嘅一個嘅機會。求你帶領我哋以下時間，求聖靈做我哋眾人嘅老師，交託禱告奉耶穌基督名求，阿們。請大家打開693首，願神施恩。咁咧喺我哋跟隨主嘅路咧，成聖嘅過程有好多嘅禱告嚇，托住我哋嚇。咁呢首歌亦都係個祈禱嘅詩歌嚟嘅。首先問下大家啦，呢首歌除咗你同埋我同埋神，仲有邊一個字係經常出現嘅咧？你啊，咪講咗啦，你我同埋神，仲有啲恩，係啦，咁就係恩典係咪？英文話 grace， 全部都 grace to see 嚇，to hear to feel。咁我諗起希伯來書13章第9節咧，佢話人心靠恩得堅固才是好的。即係話咧喺認識神嘅道上咧，我哋係要不斷需要神嘅恩典。咁呢首歌就提到3個嘅感官啊，就係我哋嘅眼啦，我哋嘅耳朵啦，同埋我哋嘅感受。不過咧，呢個係超乎我哋肉身講嗰個嘅眼同埋耳朵。中文去翻譯咧就叫心瞳嚇，呢個眼睛個瞳啦，同埋心耳。咁但係要問下大家啦，聖經有邊一度咧提到咧主開我哋嘅心竅㗎？福音書係啊，邊度咧？福音書邊度？喺路加福音咧以馬忤斯路上咧有講到耶穌咧就同嗰兩個門徒講解聖經，等佢哋明白。咁但係特別講心竅咧，就係後來耶穌向啲門徒顯現，同佢哋開佢哋嘅心竅，等佢哋明白聖經。我哋今日都好需要主咁嘅恩典嘅。咁我哋一齊睇下歌詞咯。嗱，我哋一齊讀第一節啦。係願神施恩開我心瞳，晨光之中見你笑容，在海洋上見你聖功，在黑夜裏見你影蹤。係啦，咁咧就即係佢用一啲大自然嘅景色咧，希望主俾我哋咧係陽光出現嘅時候咧，好似見到上帝同我哋笑。咁個海洋咧就英文叫 signature， 海洋好似上帝嘅簽名咁樣樣。喺黑夜裏邊咧，都仍然見到主嘅影蹤嘅咁。呢種即係其實係一種求神俾我哋有一種 awareness， 有一種醒覺下，原來佢係不斷都同我哋同在。第2節我哋一齊讀啊！願神施恩開我心耳，從變幻中聽你訓斥，風雷大作聽你呼聲，山搖地陷聽你回應。其實咧都係好直接㗎啦嚇，就係話咧喺有啲嘅變動當中係聽到神嘅道嘅，嚇英文係叫 word 嘅，中文翻譯咗做訓斥嚇。咁咧就風雷大作當中咧，都好似神喺度發聲啊，同我哋講嘢啊，山搖地陷咧，又聽到佢喺度答我哋話，其實都好，即係我覺得作者都有好多嘅想像力啊，好似差唔多咧等人行出去如果落雨咧，哇！上帝你喺度微聲呼喚我咁，即係差唔多有啲咁嘅意境，好似帶我哋啊，係咪我哋可以咁樣去領受神同我哋嘅溝通咯？好，我哋讀埋第3節先。係願神施恩開我悟知，微風吹動感你呼吸，醫傷治病感你慰藉，歲月更替感你慰藉。其實我覺得中文翻譯都好靚嘅，咁呢個翻譯係Dr. Wong 盧永熙所翻譯嚇，咁咧就都好直接，其實唔需要我好多解説，但係咧都係講咧，即係話咧微風吹啊，呢個就係上帝嘅呼吸，好想像力嚇。醫傷治病呢度其實喺英文咧係講緊 Your kiss in sacraments that heal， 即係話咧，當我哋去接受聖禮嘅時候咧，係感受到神嘅觸摸。可能神透過聖餐嚟到去餵養我哋，感受到佢嘅醫治。
咁然後咧喺好多嘅事情喺度發生嘅時候，喺年月當中咧，原來睇見神有作為嘅。好，我哋一齊讀埋最後一節啦。願神施恩使我專一，神蹟雖渺，深信不疑。星宿無光，仍要精忠，新天新地，能作聖眾。係啦，嗱呢一句咧，其實聽落去好似有啲消極喎嚇，神蹟好似好渺茫嚇，好少，但係仍然深信不疑嚇。咁咧我自己個人咧就對呢句有少少保留嘅，因為我覺得神而家仲有好多神蹟嘅，我周圍都聽到好多神嘅神蹟嚇。不過咧，我要尊重作者喺作呢首歌嘅時候，佢可能佢身處嘅環境，佢嘅經歷，可能覺得唔係好睇到神好多好特別嘅神蹟。但係佢嘅重點係話咧，無論我睇唔睇到都好咧，我要仍然相信神。咁我哋要堅定信得過嗰位信實嘅主嚇。星宿無光又係比較好似即係消極啲嚇，即係哇！但係我都仍然要繼續保持忠心，好似咧即係末世嚟緊啦咁。最後一句其實講乜嘢咧？新天新地能作聖眾，咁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我哋指望將來喺神嘅新天新地裏邊咧，我哋係做神嘅聖民。但係咧，其實佢意思唔係話到時我哋先做聖民。其實英文咧係話 Your saints till earth has no despair， 即係我哋願意神今日興起我哋有一種嘅認知咧。今日就開始做神嘅聖民，直到有一日世界再冇即係悲傷嘅時候咧，我哋就係今日開始就係做聖民。我理解就係咁樣樣。咁嗱，我哋又覺得呢首歌咧係一種比較超然啲啦，可能今日我食個蛋，我覺得哇！神你做個蛋真係好完美。呢個世界咧，即係你神有做好多完美。即係你跟住你梳下頭，哇！神你做個頭髮真係好特別。即係好似有時候呢首詩歌咧帶我去諗下，哇！其實生活中好多點滴咧都可以提醒我，上帝就喺度，係真實嘅。佢喺你周圍，佢隨時想同你講話，好似帶我哋去咁。咁嗱，好啦，如果有個咁嘅詞咧，你哋想會作咩曲咧？咁我聽下個調咯喎。咁啊，睇下呢個調咧，係一個叫鄧祖同寫嘅調。佢係我師兄嚟喎，中大嗰度有讀過嘅喎嚇。咁咧即係我睇一睇過呢個希望佢係弟兄啦嚇，即係作呢個曲。咁咧佢用嘅調性都比較特別嘅。我又問過阿車 Sir，佢話 Dorian mode 嘅。咁啊，最後一行咧有啲即係轉動咁樣，即係比較複雜，但係咧又唔同，唔係直接係一個我哋平時講小調嘅感覺。咁你聽我彈一次，同埋我會啦一次嘅嚇。次先咁嘅意義係。字唱兩個音或者三個音嘅時候咧，我哋用咗個口型咧，就唔好喐個口。譬如第一句咧，啦啦啦啦啦，唔好喐個口，啦啦啦，唔好啦咁喐個口。即係個你唱嘅咩字咧，就繼續喺個形狀嗰度保持住。咁同埋咧，送嗰啲氣去嗰啲連音嗰度，唔好俾佢斷咁樣唱。好，我哋又唱啦。願神施恩，淨係唱好第一句俾我聽，係願神施恩，係一個好深嘅禱告嚇。雖然係佢係有幾個重複嘅音，但係佢幫你咧就送呢個願神施恩咁啊！我哋一齊唱第一節係願神施恩，愛我心。
埋第二節啊，咁咧小心嗰個第二節咧，嗰個風雷啊嚇，然後山搖地陷，嗰時我哋俾多少少力佢啊，第二節作曲嘅咧，又去到唔係 D major， 而家又光亮啲。咁咧呢首歌咧係一個比較點講啊？係一個英文叫 reflective， 即係一種比較你去深思啊，去答下上帝嘅作為嚇。即係話咧係點樣喺平凡我哋每日嘅生活裏邊咧，去接觸到上帝嘅不平凡。或者係接觸到嗰個不平凡嘅上帝喺超然嘅時候，其實佢可以隨時用好多事情咧嚟到同我哋溝通嘅，去表達佢自己嘅。咁咧求神開我哋嘅眼，俾我哋感受到。即係我哋有時香港人太忙碌啦，即係好似即係水壺鴨背咁樣，好多嘢可能上帝同我哋講話咧，透過一片雲都要同我哋講話。咁啊，希望主俾我哋能夠有一種多一種咁嘅敏感。魔鬼又好想我哋睇啲嘢都睇得唔好，但係神咧聖靈嚟咧就會幫我哋睇見上帝其實好好，好美好。佢嘅創造，佢嘅聲音，佢喺各樣嘅事情上咧向我哋説話嘅，感謝主。嗱，跟住我哋嚟睇嘅另外一首歌就係725跟隨主腳蹤。咁耶穌咧都好清楚喺福音書啦，叫話若有人要跟從佢咧，要捨己。背起我哋嘅十字架嚟跟從佢。咁咧喺約翰福音佢話：若有人服侍我咧，就當跟從我。我在哪裏，服侍我嘅人也要在哪裏。咁然後耶穌亦都吩咐啲門徒昔日去傳福音、去醫病、去趕鬼。咁耶穌話佢做嘅咧，我哋都要做，並且比做佢更大嘅。今日咧，我哋都係承接主耶穌俾我哋嘅呼召，佢話往普天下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奉父子聖靈嘅名為佢哋施洗，凡我所講嘅教訓佢哋遵守。佢就常與我哋同在，直到末了。嗱，呢首歌咧就有5節嘅喎，咁喺前面4節咧都係代表耶穌喺度講嘢嘅。咁咧，我哋就想用另一個方式。我哋先跳過去睇一睇最後嗰節，最後嗰節係信徒嘅回應嘅。咁我哋先睇咗第5節，然後睇翻轉頭前面4節講乜嘢嘅。我哋讀一次第5節啦，好唔好啊？一二去。主號令真實清晰，當你召喚我名，求讓我轉回跟隨，被主改變生命。願我行在主愛中，永遠跟隨主腳蹤，言語行止皆服從，深深藏身主內。
阿們。如果回應翻頭先我讀嗰少少嘅經文咧，咁就應該係好自然嘅喎，係嘛？耶穌將佢嘅生命俾我哋，我哋將自己嘅生命俾翻佢，好似保羅話咧，將你獻上當作活祭，係理所當然嘅侍奉主。咁所以好熟悉啦，呢度有講主改變生命啦，我哋要跟隨你啦，行喺你個腳中啦，深深藏真主內。我哋成日唱都係。成日都好多歌都唱講咁嘅嘢嘅咯喎，咁點解我哋要特別要咁樣咧？前面嗰4節講嘅乜嘢咧？嗱，我又賣個關口先喎。當我哋睇前面啲節數之前咧，我哋啦一次呢一個歌調先，跳一跳，因為咧呢個歌調咧其實係一個 traditional Scottish melody 一個蘇格蘭嘅旋律。咁你發覺佢係有好似一個 folk song 咁就好簡單嘅調咁你可以同我一齊拉一次先咁然後我先再睇歌詞1、2、3。1、2、4句都好似差唔多嘅今日係第3句先有少少唔同。但通常咧，俾會眾唱嗰啲調咧都係比較即係唔好太複雜㗎。不如咁啦，我哋一人讀一節啦，唔使個個都喺度讀咁樣咁啊，請Annie 讀第1節，美芳讀第2節，Anita 讀第3節，咁我讀第4節。咁啊讀大聲啲，好嘛？一二去。你願否跟從我來？若我召喚你名，願赴他鄉遠方去，被主改變生命。讓我愛藉你表彰，我名高舉得傳揚，我生命數型增長。你來，你藏主內。呢個我生命數型增長，你內係一句嚟嘅。然後就你藏主內，咁呢一節好明顯咧，就係呼喚話你肯唔肯去遠方去做宣教士咁然後去表彰主嘅名咁樣你有呼喚嘅。第2節，你願否捨棄一切，若我召喚你名？人或善惡俱關顧，被主改變生命。願否受敵視排斥？生命取向焦隔閡，讓我垂聽你禱祈，將你藏身主內。係啦，呢一段咧就挑戰啦，係咪肯放棄我哋嘅一切？呢個一切表示咩咧？可能我哋每一個人嘅領受都唔同啦。咁然後咧就挑戰大啲啦，你唔可以揀嘅，係咪願人嘅好醜善惡你都要關心佢？並且咧，萬一咧你去到個地方咧唔受人歡迎嘅，你都願意繼續行嘅。第3節，讓瞎子因你看見，讓我召喚你名，讓罪奴得主釋放，被主改變生命，以你愛潔淨麻風，在暗中施行善功，認同我生命相通，將你藏身主內。係啦，咁呢個咧亦都好明顯，即係好似耶穌昔日咁，叫瞎子眼睇見啦，釋放被囚嘅，咁潔淨麻風。咁當然今日唔係我哋實質咁樣 physical 咁好似耶穌做咁，但係可能生命裏邊有好多麻風嘅，我哋裏邊嘅思想我哋嘅情感咧有好多受傷害嘅地方。麻風病有咩特徵咧？係唔俾人接納嘅，喺個社群裏邊咧係要匿埋。咁可能好多人而家就係咁嘅光景，為着唔同嘅原因咧，係不被接納，佢哋自己要匿埋。咁耶穌話：你係咪可以成為我嘅手去觸摸佢哋咧？要叫佢得醫治。好嗱，最後第4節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喎，願否愛躲藏的你，
若我召喚你名，讓我平息心恐懼，被主改變生命。願否將信心實踐，將世界塑造改變，藉我聲觸眼察言，將你藏身主內。呢一個咧，我諗咗好耐，究竟講緊乜嘢？即係願否愛躲藏嘅你咧，即係話咧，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有啲位咧係匿埋咗嘅，唔俾人見到自己真正嘅我嘅。我話有一個擺出嚟嘅樣咧，可能只係我嘅生命嘅一部分。可能你嘅害怕啦，可能你嘅害羞啦，可能係有啲嘢我唔想俾人知道。咁所以我哋好容易咧，只係同某一個位咧，同神同埋同人接觸。咁但係呢度挑戰話，你肯唔肯愛你真正嘅自己？咁如果你真係願意讓主去咁樣捉摸嘅時候咧，你先能夠咧打開人哋嘅心，讓人都接受你，俾佢關心嘅。所以嘅話咧，要讓主平息我哋裏邊嘅恐懼咧，咁啲主先可以藉住我哋去改變世界。如果唔係咧，我哋個個都攞住1/3個面孔同呢個人接觸咧，其實好多嘢都未處理嘅，裏邊嘅幽暗啊，裏邊嘅傷害未被處理。好嗱，呢個4節就係咁樣樣，其實有個層次㗎。咁咧，我就一路思想嘅時候咧，有邊兩句係不斷重複嘅。若我召喚你名，仲有咧，被主改變生命，仲有咧，將你藏身主內。係啦，呢個就係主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呼喚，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恩典嚟嘅喎，係嘛？佢呼喚我哋咧，佢準備咧嚟到改變我哋嘅，俾我哋藏喺佢裏邊，佢又藏喺我哋裏邊，我哋又藏喺佢裏邊。好啦，咁頭先我哋啦啦啦過呢首歌啦，咁你睇見咧，其實佢好簡單嘅，咁係一個神好祝福嘅一個 John Bell 啊，佢寫咗好多歌，如果你睇普天頌讚，好多歌都係寫嘅。佢喺英國一個地方叫 Iona 咧，係有一個worship 嘅 community 喺嗰度，即係佢就栽培好多信徒，同埋咧作咗好多歌。咁咧其實咧我補充一下咧，呢首歌咧，佢係喺一個訓練一啲義工去參與侍奉個營會，最後嗰時寫咗呢首歌俾佢哋唱嘅。我點解要咁講咧？即係我唔可以突然間捉住你 Annie， 你有冇感動去非洲宣教？即係我唔可以即係突然間咁去 challenge 一個人，你係咪要咁樣捨棄自己去服侍主？其實佢哋喺呢個營會裏邊一定係已經接受咗好多嘅栽培，好多嘅教導，講述耶穌嘅教導咧，喺最後用呢首歌成為佢哋一個立志，咁然後佢可以咁樣做，同佢哋唱㗎。咁所以咧，我意思話咧，如果你喺崇拜裏邊咧，即係要揀呢首歌，或者喺團契裏面揀呢首歌，你要預備好人嘅心。點解我哋會作出咁嘅回應？好似保羅咧，都喺羅馬書寫咗11章，然後喺12章就話挑戰我哋將身體獻上，因為佢前一路講出神嘅作。咁所以我哋要用一首歌咧，都要諗一諗點樣去承載，點樣去帶出，讓大家可以嚟到去進入呢首詩歌嘅。咁嗱，好啦，我哋一齊嚟到唱呢首歌咯喎。咁咧，呢首歌其實咧應該係最好有領唱，唱咗4節，然後會眾喺最後一節回應嘅，或者詩班唱，然後會眾回應嘅。咁而家我哋人唔多嘅時候咧，我咧先唱一次第1節，然後我哋一齊唱第2、第3，我又唱第4節。然後大家一齊唱第5節，好嗎？你願否跟從我來，讓我照你名，願赴他鄉，願赴去，被主改變生命，讓我愛情你不將，我命高舉得傳揚。領受你增長。
少一個嘅見證咧，就係其實好多年前咧，我喺美國讀完書咧，我都係一個十字路口咧，咁我就其實好想留喺美國發展嘅，但係咧又好似唔知上帝嘅心意嘅。咁我嗰時諗下上帝想我點咧？咁其實我爸爸啦，淨知啦，佢都好想催我翻嚟嘅喎。咁但係我經過一輪掙扎之後咧，我就好記得自己同神講咧，我唔堅持任何嘢，我放低晒我自己嘅想望。你想我做乜都得，你想我去邊度都得。我係做咗個咁嘅祈禱咧，過咗2-3日咧，就收到福音證主協會嘅信，要我翻嚟咧做編輯，編呢個恩頌聖歌。因為之前喺英國咧，同一個姊妹一齊合作，咁我諗下，我讀音樂嘅喎，叫我翻嚟做編輯，但好奇妙嘅，神咧喺你心裏面工作咗咧，我完全冇抗拒嘅，完全好啊，原來叫我翻嚟做編輯啊，咁即係都係咁嘅心情咧，咁我就放低晒我自己個想望啊意願咧，咁我就開始咗就翻嚟。就做咗2年幾呢一個恩頌聖歌，亦都係因為咁咧，就亦都帶動我咧日後繼續參與多啲即係聖詩啊學習嘅工程，咁又恩頌聖歌啊，就做咗我好多嘅教材，甚至包括今日咧，我會喺度同大家唱詩歌，都好似當日一個少少嘅心願，咁啊神咧就會嚟到去用嘅。咁我仲有少少分享就係話咧，呢度提到話咧，佢叫我哋去愛一啲我哋覺得唔可愛嘅人，係咪？即係唔好揀㗎，人或善惡俱關顧啊嘛。咁我哋要操練嘅，可能你身邊有啲人咧，你覺得好唔容易愛嘅，咁可能神真係今日感動你，唔好揀，你都要去愛。但係再深一層諗，可能我哋喺人哋嘅眼中係一個唔可愛嘅人，人哋都可能覺得要愛佢啊，都唔係幾容易。即係我一樣有生命中嘅麻風嘅喎，係嘛？我一定有啲稜角咧，可能令到人哋覺得辛苦。所以唔好淨係覺得要我去愛啲唔可愛嘅人，諗翻下其實人哋先愛我喎，上帝先愛我一個唔可愛嘅人，所以令到我比較可愛啲咧。咁然後我哋看一啲唔係好可愛嘅人咧，令佢哋可愛一啲。咁呢個係我一個心裏反思嚟嘅。我哋最後再一次唱一次第5節，好嗎？結束我哋今日嘅學習。多謝你藉住呢首詩歌咧嚟到帶領我哋去回應耶穌基督昔日對我哋嘅呼喚，亦都係今日繼續嘅呼喚。我哋點樣去回應聖靈？你會繼續幫助我哋，唔係一個苦差，而係一個恩典。因為神你先愛我哋，讓我哋可以去成為別人嘅祝福。求聖靈繼續動工，教我哋點樣喺詩歌裏邊領受教導，亦都係實踐主嘅心意。願榮耀歸俾三一嘅真神。禱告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們。